即係 Fender 嘅 FX-A9 咧，唔係講笑，都真係有啲 noise 啊！因為咧上次咧出街咧攞個 A9 出嚟咧，其實都有人望噶。我斷估佢應該唔係望我啦，應該係望呢個 A9 啩嚇。證明咧呢對耳機咧果然咧係近期市場嘅焦點 IEM 嚟嘅。咁啊，亦都煲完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就可以聽啦。咁啊，煲咗30個鐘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報告啊，咁啊講下個 Fender FX-A9 嘅聲音係如何嘅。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飛花山.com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試一試呢個就係呢個美國 Fender 嘅 FX-A9 新旗艦嘅 IEM。喺試之前咧，就先同大家帶嚟一個信息啦，就係嚟緊5月26至28號喺尖東富豪酒店23樓同埋尖東帝苑酒店嘅2樓咧，就有小弟網站飛花山.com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。咁到時咧就會有琳琅滿目嘅耳機 Headphone Portable 嘅音響咧，就帶俾大家。咁到時記得嚟睇啦。即係因為好多朋友就話喂 FX-A7 都好靚喎，咁 A9 好似去到成皮嘢咁啊水位，喂有啲咩特色先？6鐵嘅單元咁好似都唔係話得佢有啊，好多人都有啊。咁啲咩設計上嘅唔同咧？咁啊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講高中低3分頻啦。咁啊 A7 咧就係1圈2鐵，咁啊圈咧就9.25mm 嘅。靈敏度 FX-A9 咧就係121 dB， 咁反而 A7 咧就110 dB 啫。即係呢一個聲音嘅導管咧 ，A9 咧就係 24K 包金嘅Beryllium Copper。咁啊 A7 咧就係同一般嘅 IEM 一樣咧，就係塑膠嘅導管。咁啊呢個緊要喎，因為咧其實動鐵單元咧係唔係就咁開聲嘅，佢係經過你嘅導管先至傳送到你耳仔度。咁個導管同埋導管嘅設計同鋪排咧係會絕對影響到個聲。喺呢個咁細嘅喉繩裏邊有輕微嘅改動咧，都會令到成個聲音變化好大。而亦都係因為咁嘅緣故，所以咧IEM 價錢咧可以相差好遠，聲音亦都可以相差好遠。實心機身啊，實心機身係啦。留心睇咧，就係佢啲膠咧係填得好靚㗎。你用放大鏡睇咧都唔會有啲咩波泡泡啊或者之類之類，填得非常之靚啊。嗱，其實咧為咗要想公平啲或者客觀啲，咁我係用翻佢原裝嗰條線嘅，就冇換線。當然換咗線之後咧，如果你有安橋咁樣用平衡輸出嘅話咧，嗰個推力係強好多嘅。咁所以咧但係換咗線咧，其實你理論上咧就好難再聽得翻個 headphone 本身嗰個聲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個 review 裏面咧，我就係用翻原裝，所有嘢都係原裝咁樣去試。OK， 好嚟啦，咁啊嚟啦，試邊個先好咧？不如由我估最差嘅 device 開始試起先啦，試手機先。你真係估唔到啊！我係用呢個最大嘅耳膠係啱 feel 㗎。咁啊，索一索後邊啦，等佢唔好跌落嚟啦。隔音都相當之唔錯，所以咧其實我開始聽唔到出邊嘅聲啦。手機，唉，哇，真係見到都唔開胃。嗱，好老實，家陣係試先咁嘅啫。你叫我咁樣行出街咧，真係唔好搞我啊！真係，你睇下似咩樣，真係幾靚試都冇啦。聽 move 啊！揀嚟嘅係容祖兒。不因氣壓搖擺，只因有你擁戴。Believe me, I can fly. I'm singing in the sky. 假使我算神話，因你藏緊於花。個音量咧咁樣夠噶咯，唔難推喎。哇，聽下呢個美女與野獸先，聽新版啦，當然係。你推得到咧，同推得好係兩件事嚟嘅。推得到咧就係音壓夠，推得好咧就係咧我要求佢嘅動態，要佢嘅層次感，樣樣都要好翻，都要有翻俾我嘅。咁手機咧就推得到，但係就唔係推得好。咁當然呢個都唔係新聞啦，所以即係話俾大家聽 ，Fender X9 都唔例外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用手機推，佢都可以俾到一個合理嘅聲音俾嘅。Pioneer 推咧 ，Pioneer 推好好多，聽歌仔咧完全係即係摸一定係收貨，即係唔係淨係收貨咁簡單。呢個 Pioneer DAP 係比較平噶嘛，咁啊夾落去一個萬元級嘅 IEM 度咧，
佢都效果唔錯。咁究竟係因為個 FX-A9 比較即係易推啲啊、易搞啲啊，定係 300R 最新呢個 firmware 即係 update 晒啦？而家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嗰個硬件嘅發揮咧，終於去到一個比較合理嘅水平啦。跟住咧就試 ARM2 嗱，咁我咧亦都係試下聽 Move 先嘅喺呢個 offline 嘅為你鍾情啊，衛蘭嗰一首為你鍾情，將啲歌 download 到 offline mode 咧有啲困難，咁我都發覺係開始有啲唔穩定，單下斷線，反映咗噶啦，好多 user 都反映咗俾 Move 噶啦，咁睇下佢哋會唔會改善啦，因為有 offline mode 咧就對於用家嚟講咧係比較重要嘅，出街聽歌都係一樣啦，你冇理由下下用數據噶嘛，係咪先？以後同用你的聲對我講一聲 I do I do， 願意一世讓我高興。哇嗱 ARM2 咧嗰個推力咧就大好多嘅，我而家其實真係唔開好少音量都夠。咁因為佢冇得俾你揀嗰個 gain 嘅 output 高中低咁嚟揀，咁所以咧佢因為個推力比較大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如果個 IEM 或者你 headphone 咧靈敏度好高，左個好低嘅話咧，其實你係會聽到啲底噪嘅。咁就如果你個 headphone 咧係難推啲嘅話咧，咁就正常翻晒噶啦反而。咁 FX-A9 推就好靜嘅情況之下，你都會聽到有啲底噪聲，但係咧嗰個質感就好強啦，聽住嚟嘅聲音個豐滿度質感咧，呢個係最好嘅，個低音 reach 彈力樣樣都係最好嘅。咁如果你又中意聽啲acoustic 嘅音樂咧，咁其實呢一個匹配咧就好討好噶。嗱咁啊，聽翻佢自己嘅 app 嘅歌，聽緊呢一首，好耐冇聽啦。哇嗱，呢啲低音正。我都好想好似中咗頭獎，有嘢唔使做，老細又催我唔漲，日日等出糧，冇乜嘢需要緊張，就係咁嘅樣，乜都唔使撈，就至理想我都。哇！啲低音係有層次嘅，但係真係開好細聲係夠聲。咁咧跟住就最後啦，就係試呢個安翹嘅 DPX-1A 啦。差啲唔記得咗啦，點解咧 DP 咧要行 Android 咧？就係因為 Android 可以裝 app 啊嘛，咁你起碼可以睇嘢啊，係咪？用成萬銀嘅 IEM 去睇 YouTube 嘅 MV， 再用呢個安翹嘅 DAP 聽，個感覺真係雖然係 YouTube 係壓縮咗一聲，但係爽歪歪嘅。其實我做乜腦筋越諗越塞，點樣先叫好？又點賣得？諗多兩諗，圖拳亂打先得。喂，林生，我跟你怎樣分？天生一樣樣就玩變身嘢，俾我亂咁噏賺一桶金。咁 DPX-1A 咧就係三部裏面咧，我覺得個表現最好噶啦。咁啊，第一就係佢推力啦，推力係啱好，分析力、密度、層次感，好正規嗰啲標準嘅聲音佢俾到你。當你要啲嘢大呢咪勁啲，高低伸延要盡啲嗰陣時咧，佢一樣俾到你。咁唔好忘記，我而家只係用呢個3.5mm single end 出嘅啫。如果 balance 出咧嗰個活潑緊嗰個活生感咧，係會更加犀利。咁啊 FX-A9 咧就嗰個聲音實在咧就係真係另一個層次啊！其他動鐵嘅 IEM 咧其實都比較少有佢一種質感嘅。咁呢種質感唔係厚聲或者薄聲嘅問題，係樂器人聲佢係一種 texture。咁呢一樣咧就唔係咁多隻 IEM 可以做到。以往我聽過係做到嘅 IEM 咧，都係啲好貴嘅多單元嘅 CM 先至做到，咁所以咧就呢一個係6單元啦，咁啊1萬蚊到啦，咁佢都可以做到咧，咁的確係幾令人感到驚喜嘅。有興趣嘅話，你都去，有興趣嘅話，你都即係試一試啊！咁如果你話我聽開 Fender 已經有信心嘅話 ，A9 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啊！佢收你呢個價錢咧係冇揸流灘嘅，同埋易推咯，即係我覺得好緊要嘅易推，令到你喺播放機嘅匹配上面咧就個寬容度大咗好多。
好啦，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 Fender 嘅 FXA9 嘅 IEM 旗艦 IEM 啦，咁啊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中意我拍片嘅朋友啊俾個 like 我啦，咁啊未訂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好啦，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